一個專門為自由行遊客而設嘅環節。笑廣東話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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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你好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，你阿婆。我係波神。今次我要教大家嘅廣東話係：如果你有一日你好想打一個人，你好想打一個人啊，你就可以直接同佢講呢句。係咪借得先？你講清楚啲。係咪要借得先？惡少少啦，鬧人啦。屎忽鬼，講好啲。屎忽鬼，講好啲。講呢句。係咪借得先？呢句廣東話嘅隻兜，其實即係隻抽。但因為一次巴士阿叔嘅事件，就變成咗隻兜啦。好啦，講下一啲例子啦。有一日，你落到嚟香港，你見到有個人樣樣衰衰咁，本身已經好想打佢嘅啦。點知呢？佢仲將佢撩咗出嚟嘅鼻屎啊，彈咗落你個身度。佢咁樣擺明係挑釁你啦。你就可以同佢講。係咪借得先？你可以講清楚啲啊先。好，大聲啲。係咪要借得先？惡啲啊又可以。咁點啊？你講啦。係咪要借得先？你可以繼續鬧佢，話我冇知道你哋點挑釁我啊！佢串翻你喎，佢就話啦。但你咯咩事啊？你就可以問佢。係咪好黑先？講多次。係咪好黑先？因為你問佢你係咪好恰，所以你可以話係咪好黑先？好啦。點知佢話係啊？唔係。點知佢話係啊？係好黑啊！佢仲順住個勢再拍你嘅私人部位，你就可以話係咪鹹濕先？由於佢好鹹濕咁拍你嘅私人部位，所以你可以話係咪鹹濕先？之後佢無啦啦發花癲，你就可以指住佢，但佢一句係咪發花癲先？跟住佢發花癲發到就死咁，佢同你講佢死前最想見嘅一個人，你就可以問佢係我鄧朗軒先。佢話係啊，係鄧朗軒啊。你想確認一下，你就可以再講係咪鄧朗軒先？佢又會再話係啊，係鄧朗軒啊。等陣先啊，咁你就幫佢搵鄧朗軒嚟啦。佢嚟到見嗰個人嘅最後一面，所以你就唔想阻住佢，所以同佢哋講唔識㗎。普通話嚟嘅。係咪隻小？等我幫你。係要隻小鳥，讓我飛呀飛，卻飛呀飛不高。你識唱未啊？好啦，咁你一邊就一邊講。係咪要隻小鳥，讓我飛呀飛，卻飛呀飛不高。好啦，今日我要教大家嘅廣東話又教完啦。今日呢日呢係小作，所以就少咗好多內容嘅。好啦，請大家見諒，拜拜。